跟住落嚟咧就係睇睇呢條啦，2013年 QMax 嘅第9條，係咪第10條？亦都係份卷嘅唯一一條啦。咁講嘅一條 lim sequence 啊，因為 A1係一，A2大過零，咁啊 AN+2咧就呢兩嚿嘢加埋。咁題目咧就話有一個 condition 就係 A2細於一，跟住佢嘅證明 AN 細於4，再證明埋呢個 exit 同埋揾佢個 value。冇個問題嘅，上面嗰啲係一啲好標準嘅問法啦。咁首先我哋做 A 一 part 先，咁我哋用 MI 去 prove 咗呢嚿嘢先。咁特別留意佢俾咗兩個 condition 嚟嘅，嗱俾咗兩個 condition 嚟嘅。咁即係暗示啲咩？暗示住你應該用 second principle 去 prove 嘅。好啦，咁啊即刻用 A part 先。For n 等於一，如果 for n 等於一嘅話咧，咁你其實嗰個 AN 咧，即係 A 一啦，係一嚟嘅，一就細過4，就冇問題嘅。如果 for n 等於2咧，咁 A2咧就冇俾你嘅，但係 A2應該就細於零嘅，咁即係細過4咯，係咪？OK，細過1嚟嘅喎，係一，係啦，咁就做到呢樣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話咯喎，The statement is true for n 等於1同埋 n 等於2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就會 assume the statement is true for some positive integer m 啦。咁即係咩咧？即係 am 咧要細過4咯，and am 加咧就細過4咯。咁 for n 等於 m+2嘅時候咧，am+2，咁根據佢題目嗰條式就係開方 am+1，再加開方 am，咁你就會細過開方4加開方4，咁即係4啦。咁所以 am+2咧就細過呢條4。咁咧我哋 by mi 咧個 result 咧就會係 follow 咯。OK 啊，咁 A part 成功做咗先，A part 我會分析下。好啦，跟住落嚟我睇下 A2 part 講咩咯。嗱 A2 part 咧證明咧有個 limit 係 exist 嘅，而 exist 得嚟咧就仲要揾埋佢個 value。嗱咁呢個好明顯咧就係講緊個樓梯級咧就係咁升到 AN 有個封頂位，個封頂位就係4。咁但係你又留意一個問題喎，就係咧 A1係1啫，係咪？咁 A2大過0又要細到1，其實就未必做到佢 A1大過細過 A2啊嘛。咁所以你做 sequence 嘅時候咧，你就忽略 A1。我哋當個 sequence 由 A2開始起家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 sequence 由邊度起唔緊要，最緊要個頂咧係有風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要 prove 一樣嘢咧，首先應該證明咗佢係 increasing 先。我開下新頁。好啦，我哋目標就係本來咧就要 prove AN 細於 AN+1嘅，咁啊而家係 prove AN+1細於 AN+2啦，全部睇夾。咁嚟啦，我 n 等於1先，我 n 係1嘅話咧，咁咪 check check A2 減 A1咯喎。啊，咁 A2 減 A1咧就有啲麻煩，係因為咧我應該係 A3 減 A2先得嘅。咁算啦，我寫翻 A3算啦。嗱 A3咧其實就應該係開方 A2 再加開方 A1，咁即係開方 A2咧就再加1，因為開方 A1係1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根據個文字啦，咁呢個咧位置應該係嗰個叫做0嚟嘅，係咪？咪最多最盡應該係睇下先，細於幾多？我細於1嚟嘅。OK，咁即係話咧，而家呢個位置咧，我就可以話佢係大過1啦。好啦，
咁佢大過一嘅話咧，咁就應該肯定咧係大過 A 二嘅咯喎。咁所以咧就呢一度解唔咗。去到 N 等於二啊，咁我哋試下咧就真係相減啦。我哋試下 A 四減 A 三嗱，咁 A 四減 A 三又點樣計咧？A 四咧就即係開方 A 三加開方 A 二，咁 A 三咧就即係開方 A 二加開方 A 一。咁啊開方 A 二減開方 A 二就冇咗，咁即係開方 A 三再加再減啊，再減開方 A 一啦。咁你留意一樣嘢啦，即係佢就係開方 A 三減一啊嘛。咁啱啱 prove 到 A 三係大過一嘅，咁大過一嘅數減咗咧，就應該大過零。咁於是乎咧，就證明到 A 四咧，其實就大過或等於啦 A 三啦。咪寫定等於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好啦，咁啊解完咗呢一度之後咧，咁我就會 assume the statement is true for some positive integer 廿 M 啦，用咁即係咩？即係兩樣嘢啫。第一就係你嗰個 AM 加二啊，AM 加一，所以你 AM 加二，同一時間咧又寫到 AM 加三，咁啊兩個 assumption。咁咧我哋 for n 等於 A 加 n 加二嘅時候咧，好啦，咁我哋 prove 咯喎，咁啊 A 睇下先啊，你原先係 M 加二，即係 M 加四啦，A 嘅 M 加四減去 AM 加三，咁睇下佢哋相減會發生咩事喎？嗱，AM 加四咧，咁根據個公式，佢就係開方 AM 加三加開方 AM 加二減，跟住又係啦，開方 AM 加二減開方 AM 加一，咁呢兩個抵消咗先，咁即係開方 AM 加三就減翻開方 AM 加一。咁根據阿心上呢個係大過或等於呢個啊嘛，咁即係大過或等於零咯，係咪？係啦，開方完咗相減係啦，打你零，咁即係話咧，你證明到 AM 加四咧就減 AM 加三咧就會打呢個零啦。咁於是乎咧，咁你就可以話俾佢聽啦。哦，咁你個 sequence 即係 by M I 咯。咁你 AN 加二啊，應該大過嚟翻 AN 加一嘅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就會話咯，咁你個 sequence AN 咧就會係 increasing，同埋有個 C 定嘅，就係 and bounded about by 四啦。因為啱啱之前證明到 AN 細於四嘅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咁樣處理。咁換言之，個 limit n 除去無限大 AN 咧就會 exist 噶啦。咁冇問題，呢個就係 A 二 part 嘅做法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咁睇下佢有冇再問啦。我仲要問埋你個 limit 嘅。OK，好，咁我哋去翻個程先。首先咧，AN 加二咧，佢就係開方 AN 加一，再加開方 AN 嚟嘅。OK，都冇問題嘅話咧，咁咧我哋咧就會 take limit 啦。limit n 出去無限大 AN 加二，佢就係 limit n 出去無限大開方 AN 加一，再加開方 AN。嗱，咁我哋假設個 limit n 出去無限大個 AN 咧，就當佢係大加 A 先啦。咁左邊就係一個大加 A，右邊就開方大加 A 同埋加開方大加 A。咁即係 A 等於兩個開方 A，A 二次等於四 A。咁所以 A 咧就會係四，或者 A 呢就會係零。咁啊係四定係零咧？咁啊應該唔會係零啦。
咁所以就 reject。因為根據個題目，就算最 n 嗰個咧，都應該要大過零嘅，同埋佢係一紮正數嚟嘅，正數 positive number。咁就係咁樣咯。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咁所以咧，我係知道 limit n 最後無限大 a n 咧，就係死啦。OK，咁啊成功咧就攞咗前面嗰5分，咁啊做咗2次 MI 咧，我先至做到。好啦，去到 B 一 part 咯喎，去到 B 一 part 咧就好難啦。你話 suppose A2咧就要大過1，然後 define 有條咁嘅數，證明呢條數係啱嘅。好啦，我將目標寫低先。好，目標啊，就係 Bn+2要細過1/3，Bn+1再加 Bn。咁另外咧，佢 define 咗呢個係 proof 嚟嘅。另外佢 define 咗咧，Bn 其實就係 absolute of Am 減4。OK，嗱今次咧就3個嘢一齊擺埋喺度啦。咁我哋試下咧就唔做 induction，睇下可唔可以純粹就咁倒推佢出嚟咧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計到啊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由 Bn+2可以做起先。咁根據咧佢個公式，其實 Bn+2咧咁就係絕對值嘅 An+2再減4。OK，An+2再減4，咁其實呢個有啲似個 absolute delta 啦，係咪有啲似先？係啦，咁我哋一齊變式噶咯喎。嗱，開方呢個咁嘅絕對值 An+2咧，你要發現到同個答案咧就呢個答案冇 An+2啊嘛，佢係得一啫嘛。咁所以就可以變做 A 嘅 n+1再加 An 開方開方減4。OK 啦，咁跟住個題目咧，你就會發現到一樣好神奇嘅嘢啦，就係咧，其實咧佢係想證明到呢個咁嘅公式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你要發現到呢度咧兩嚿嘢黐埋一齊咧，都有啲難計嘅。好啦，咁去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不如咧就試下照抄個答案先嗱。根據答案咧，佢應該係細過啲嚟翻1/3，就 Bn+1再加 Bn。咁啊無緣無故點會諗到啊？係咪？咁啊，第日上面有一步嘅，就係1/3嘅 B 嘅 An+1減4，再加 An 減翻4。好啦，應該佢就會拆到呢度有兩嚿咁嘅 summation 嘅，咁你先至可以變到下面嗰條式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呢度橫睇掂睇咧，都唔會有個4喎，同埋呢點解會有開方根嘅咧？好啦，咁啊會有開方根嘅原因得一個啫，咁啊佢應該係乘大咗某個數字啦。OK，乘大咗某個數字。嗱，咁樣點樣做咧？首先咧，我哋要將佢變翻做根號樣先。咁要變去做根號樣嘅方法咧，就係自己都要變埋做根號啦，即係1/3，絕對值，其實都唔使啦，係咪？係啦，都唔使啦。誒，睇下先啊，係咯，都唔使咯。但係佢有根號喎，係冇根號喎。嗯，幾難度啊？咁不如咁啦，我哋插兩邊試下先啦。係啦，插兩邊試下先。呢邊咧就插咗做開方 An+1，因為見到佢有炒兩個 summation 噶嘛。咁呢度咧就每人分兩個啦，係咪？每人分兩個之後咧，咁我哋根據絕對值嘅方式，咁就可以將佢拆開，就變咗做絕對值開方 An+1減2，再加絕對值開方 An 減2啊。OK，嗱，咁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咁啊仲未做到佢想我哋做嘅嘢喎。嗱，佢要我哋做嘅嘢就係咧，呢啲位置咧，等陣咧我哋要有個開方根要取消佢嘅。嗱，咁點樣取消佢咧？咁就係乘啦，跟住啦，乘就 An+1減4
除以開方 A 嘅 n 加一加二，即係有理化嘅。咁呢個就係開方 A n 加一就減二，尾 n 啦，即係 A n 啦，約咗之後減四除以開方 A n 加二。OK，咁啊出到我哋嘅呢一步啦。嗱，跟住落嚟咧就係咧，點解佢個分母會係咁樣嘅咧？嗱，個原因都好簡單嘅啫，因為呢個咧最多都係入嚟嘅呢個，係啦。嗱，我唔信喎，唔信嘅話咧，你望翻佢啦。其實當年嗰個 AN 咧，睇下先啊，係啦，當年個 AN 咧最多都係四嘅啫，係咪？最盡都係四，係啦。咁你開方埋去啦，係咪？開方四咧就應該係二嚟嘅，咁啊二加二，咁啊同佢都唔係好似喎，佢應該變咗三嘅。啊，係啦，我見到啦已經，因為咧我哋唔好用翻 A part 答案嘅。好啦，等下先啊，嗯，A 二大過一，咁即係其實佢最細都應該要係一啦，係咪？係啦，OK。如果係嘅話咧，咁我哋將佢變身咯喎。咁頭先咧呢個係變一先，咁就會細過等於翻絕對值三分一，就 AN 加一減四咯，再加三分一就絕對值 AN 減四，三絕對值。嗱，重複一次啦，AN 加一咧就應該係大過一嘅。啊，冇錯啦，AN 加就應該係大過一嘅。咁所以咧，當你嘅分母谷細咗嘅時候咧，咁你嗰個數咧自然就會大咗啦。咁啊，最後咧就將佢兩個組合翻埋一齊咧，咁啊出到去下面所我哋計嘅答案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再睇去到下一條咯喎。去到下一條咧，佢就話啦，B 一 part 嘅第二 part，咁啊再講啦。咁啊，假設 lambda 咧係大過零嘅，就令到三 lambda 二次加 lambda 一。咁啊，佢嘅證明咧呢條算式係啱嘅。OK，咁我哋整理下先。咁啊，喺手上揸住嘅工具咧就唔係好多嘅啫，就係 Bn 加二嗰條式，同埋 lambda 嗰條式。OK，咁我哋試一試先。B 一 part 嘅第二 part，咁啊，手上揸住條式就係 Bn 加二，就再加 lambda Bn 加一。咁啊，Bn 加二咧，咁咪可以用翻頭先嘅方法啦。咁我哋將佢咧就轉去做唔係喎，頭先咪做過啦，Bn 加二位。哦，佢有個最大噶嘛。哦，佢最盡咧就係三分一個 Bn 加一，就再加翻我哋嘅叫做 Bn 啦。咁當然就要加翻 lambda 嘅 Bn 加啦，係咪？我係咁，然之後加埋佢咯。咁即係一加三 lambda over 三咯，一加三 lambda 就 over 三，就乘以 Bn 加一。OK，咁咪再加翻啦。咁就係三分一個 B 一啊 Bn。好啦，咁啊出到呢一度咯喎，嗱出到呢一度之後咧，咁啊留意咧，就我哋差唔多搞掂啦，因為呢個已經係牽涉到 Bn 加同 Bn 嘅關係。咁啊佢有條式我哋未用嘅，條式就係呢個啦，三 lambda 以前就加 lambda 等於一。你發現咧用落去呢個用到嘅喎，嗱你將個 lambda 抽出，咁咪就係三 lambda 加一等於一。原來佢遇到啱啱好嘅，可以變成一 over lambda。咁所以呢個咧就變做一 over 三 lambda，就 Bn 加一。然後啦，就再加翻啦，係三分一 Bn 啦。最後咧，將三分一 lambda 抽出嚟，咁佢就係 Bn 加一，再加 lambda 個 Bn 啦。咁啊，成條咧 B 一 part 嘅第二 part 咧，咁啊，終於俾我做到啦。我做完之後咧，好快好快咧，我又再睇咯喎。嗱，再睇啦，去到第最尾一條啦。嗱，佢問你個 limit 咧係咪 x 嘅？
OK。啊，又係呢個問題喎。嗱，點樣判斷個 limit 係咪 exist 咧？都係嗰啲咩班德亞包啊，睇下有冇上限嗰啲啦，係咪？咁我揾翻咧頭先我哋條式先，Bn 加二加 lambda b 嘅 An 加，咁咧原來佢一定會細過嚟翻優化三 lambda，就 Bn 加一再加 lambda 個 B 嘅。嗱，你發現到佢個結構咧係完全一樣嘅，咁所以你再寫落去咧，咁啊應該就等於翻細過嚟翻啦，就一 over 三 lambda 嘅二千乘以 Bn 再加 lambda 個 Bn 減一。OK，咁你再一路去啦，係咪？嗱，去到邊度停咧？就當然去到二同埋一就停咯，因為你得 B 二同 B 一係識計嘅啫嘛，係啦，即係知道佢個範圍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去到啦，跟住翻，好啦，就係一 over 三 lambda 嘅幾多次方，就再乘翻，應該就會係 B 二再加 lambda 個 B 一啦。OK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嘅次方係咩咧？呢個我哋要諗一諗嘅，佢嘅次方係啦，佢嘅次方啊。嗱，咁嘅諗法都唔係好難嘅啫。咁首先咧，呢個位置咧就 n 嚟嘅，OK。咁出面呢個位置咧，第一嚟嘅。咁 n 加加咧先會 n 加二喎，係咪？n 加二就 n 加二啦，係咪？咁二加咩 n 加二咧？咁咪而家二加 n 啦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就係 n 次方嚟嘅。咁啊出到呢一條式，好啦。咁跟住喎，我哋再睇落去咯喎。咁出到呢條式之後咧，佢再問你啦。哦，咁啊究竟係咪要 exist 咧？咁你睇下個 sequence 嗰個問題啦。我係翻返嚟呢度啊，咁我就去翻呢個 sequence。咁咧，我哋頭先咧做過一樣嘢嘅，就係咩咧？由於零係細過呢條翻 Bn 加二啊，好啦，再寫嚟翻 Bn 加二，再加翻我哋嘅叫做 lambda 個 Bn 加一。咁我哋有條咁嘅式，係啦，呢條式點樣走出嚟嘅咧？就喺呢度啦，睇下先啦，呢度係啦，咁咧就會走到呢條式噶啦。OK，好，咁咧我哋啱啱咧就計過嘅喎，呢嚿嘢咧其實佢就係細過嚟翻，睇下先呢個啦。咁所以就零細過嚟翻 Bn 加二，其實細過嚟翻我哋嘅叫做一 over 三 lambda 嘅 n 次方，就再乘以 B 一再加 lambda 個 B 一啦。好嘅，重複一次呢個點樣嚟啊？就係咁樣嚟嘅。OK。嗱，咁點解我想咁做咧？嗱，因為咧，我而家想做一樣嘢叫做咧 sandwich theorem 啊。嗱，點樣做 sandwich theorem 咧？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咧就係睇下佢俾啲咩夾住先啦。啊，OK 啦，係俾呢個係俾呢幾樣嘢夾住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如果俾呢幾樣嘢夾住嘅話咧，咁我哋一齊再睇啦。啊，呢個都係啦，係咪？咁 B 二同 B 一咧，我哋 suppose 應該係一個叫做我哋 suppose 佢應該係一個數字啦，係咪？咁咧，我哋有呢個關係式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話 by sandwich theorem 咯。因為 limit n 出去無限零同 limit n 出去無限大一除三 lambda 嘅 n 次，再乘 B 二加 lambda B 一，其實咧都係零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咁中間嗰個咧 Bn 加二咧都應該要係零啦。咁亦即係 Bn 咧個 limit 咧都應該要係零。好啦，如果 Bn 個 limit 要係零嘅話咧，咁即係 limit n 出去無限大個 an 減四咧，咁啊應該都要係零。OK，
喂，咁佢 a n 減四係零嘅話咧，咁咪就係話咧，咁啊 limit n 出去無限大，個 a n 咧，絕對值啦，咁啊應該係四嚟嘅。我為取消埋絕對值啦，limit n 出去無限大，個 a n 咧就會係四級，即係 n 啦。咁啊 limit n 出去無限大，個 a n 係 x 實。OK，咁啊成條題目咧我就拍好晒啦。咁啊關鍵就係咧呢度咧，你會發現到個 reduction 呢個步驟。咁好多時候 reduction 呢個步驟咧，就係想你砌翻條不等式出嚟。砌咗不等式咧，咁你揾中間嗰個 limit 咧，咁就唔難揾啦。揾到中間 limit 之後咧，就再揾翻個 an 個出個不等式出嚟。咁呢條拍到呢度先，咁我哋聽日會再拍埋我哋嘅最後一條噶啦。咁啊，都幾深嘅呢條路。